你行先啦。我可以打呢個關頭。哇，好嘢喎！哇，呢個得嚟。我揾咗落去，哇！呢個唔手薑。好嘢喎，食咗先喎。呢個要 pan 出嚟啊！啱啊啱啊啱啊！哇！一重罪就嚟啊！呢個都可以食喎。嚇？哎，嘈冤巴閉。喂，爆胎都落埋先啦，係嘛？哦，嗯，哦，好，佢哋喺度上堂啊，唔好理佢哋。哦，右邊有人啊！我諗住行右邊啊，左邊我行唔到啊。先行開先，有人行右邊㗎。兩邊都行得，中間有人啫。哦，好啊。跟住落咗嚟先，落咗嚟先。佢碌到個石喐咗喎。唔係，佢攝咗條食咗落去啊，跌低咗啊！你個石碌浪嗰個石甩咗啊！我唔知啊，睇唔到啊。可以，你先位嚟。不過我冇事嘅，後邊有冇嘢嚟？我都冇嘢冇嘢。我成隻手都入晒沙。冇事冇事冇事。冇爛啊件風褸。冇事。問你件風褸有冇爛？我個手套入晒沙啫。冇事就得啦，人冇事。咦，嚿石鬆咗啊！唔知啊，我落到咦，突然間頭拋喐喐嘅咁。係啊，嗰度唔知放咗好多碎石喺度。唔係啊，你即刻兜翻埋嚟就會安全啲，如果唔係就會浪啊，兜翻左會安全。唔係，我攞個圈外咗少少。其實行左仲順，我嗰日行過。係咩？係啊，試下啦。行啦。哇！打咁大個頭盔。我嗰邊順啲啊，係啊，可以超車其實。
嗱咁大隻啊！一陣碌樹幹啊！哎算，好，甩晒咯！好啦，唔嚟啦。咦，仲未見佢哋啊？呢度衝行咧可以掹起個頭。識玩喎 Ken， 其實左手可以飛出去啊！我成頭先嗰個石啊，靠右啲可以飛出去啊！靠右啲？係啊。我未睇得通佢。係啊，你 OK 啊。好，直落，唔好等啦，識路啦，都甩晒咯。啊，翻咗上去咯喎！頂啊！幾時先配合到咁樣？你而家同佢講咯。走咗啦啱啱。走緊個位先，打到冇花兩層。唔知咩啫，頭影相。哎呀〜